好啦，咁今日我哋第一個部分咧，就同大家去分享一個好重要嘅 topic 係啦。咁啊，好多時咧，我哋會發現啦，喺傳統嘅應用層面啦，我哋會發現咧，我哋好習慣咧，將我哋講緊嘅 AI 工具咧，就變咗做一個可能你公司嘅大打雜，或者我哋叫做一個秘書啦，或者停留喺一個概念係一個叫做文員係啦。所以你見到咧，好多時大部分大家認知嘅咧，都會透過揾 AI 去幫我哋去處理緊文件啦，點樣去將啲文件去執好佢。咁其實去到一個諗法嘅就係，我哋有冇機會可以去好醒或者好 smart 咁樣用 AI 咧，令到我哋喺成個嘅啟動，當我哋用 AI 嗰陣時，我哋有一個叫做老闆或者叫皇帝嘅思維，點樣可以咧建立一個你自己有嘅 AI 大腦，同時間咧就會喺當中咧可以有一個最啱你用嘅情景，關於你公司、你自己同埋你嘅產品嘅最後，咁去到成個真正嘅執行咧，有一個好全面嘅佈局。咁呢個就係我哋第一個咧，俾大家有一個改變嘅核心嘅思維咧，想大家去認知嘅。OK，咁所以喺以前嘅舊式嘅概念啦，好多時我哋成日都會諗嘅就係、會請好多人啦。要靠好多人力去處理好多嘢啦，同時又做好多好繁瑣嘅嘢。咁去到 AI 嘅改變咧，我哋又不斷去諗啦，有冇機會可以用 AI 去幫我哋去喺老闆嘅處理啦，喺人力嘅極簡嘅應用啦，同埋成個智慧嘅層面咧，去做一個平衡，點樣可以槓桿到係啦。咁所以一級一級咧，我哋就會嘗試一步一步去處理一個好核心嘅問題。咁我哋都會開始會同大家去嘗試有唔同工具啦，去俾大家去體驗啦。咁所以我哋個教學個概念都係咁樣啦。開始咧，我哋會嘗試會照示範一啲真實嘅應用嘅狀態。咁一步一步咧，去到之後咧，我哋就會教大家點樣一齊安裝呢啲工具啦，點樣去處理呢啲工具，同埋點樣用呢啲工具幫到我哋咧喺成個執行上面有唔同嘅體驗。OK，係啦。咁第一個啦，點解我哋成日都覺得 AI 蠢咧？咁呢個係成日都聽到啲中小企嘅老闆啦、朋友成日都講嘅。好多時你會發現咧。你 AI 幫唔到你揾到你真實嘅痛點啊，係啦。咁好多再真實啲嘅，我哋講説話啦，我哋同 AI 嘅溝通啦，或者我哋想做出嚟嘅嘢咧，有冇機會做到你公司或者你自己嘅語氣嗰種嘅特色咧？咁去到再後咯喎，我哋好多時我哋做決定，最重要就係做決定嘅底線，係啦。有冇機會可以將呢啲做決定嘅底線都可以令到 AI 知道咧？咁如果你唔知道嘅，佢又唔知道你係一個咩嘅人，又唔知道你嘅公司嘅背景，亦都唔知道你講嘢嘅模式係點樣樣，其實佢好難咧去幫你做好多啲高層級嘅決定。咁呢個就係一個最核心嘅原因啦。咁所以喺早期啦，好多時我哋對 AI 嘅學習咧，就會停留喺點樣去學習去寫一啲 prompt 啦，然之後覺得 AI 咧係一個做前線嘅，佢咧每次咧都係有答案就幫你答。咁但係依家開始，我哋想追求嘅 AI 應用模式咧，就係有冇機會可以做到一個 AI 嘅資料庫，或者我哋叫第二大腦啦，可以不斷咧生成咗之後咧，可以重複再用嘅，就唔需要每次咧你都要重新俾你嘅資料俾 AI 啦。可唔可以不斷咧可以幫你去解決好多你喺工作上面啦，喺做決定上面嘅問題？OK，咁再落咯，我亦都可以為咗我自己嘅要求啦，去叫 AI 去製造一啲嘅限制。而去到成件事執行完成咧，咁其實你嘅 AI 大腦同埋你公司資料庫咧，就係你嘅資產啦。因為你 keep 住咧，可以透過呢個工具咧，揾到呢個方法咧，幫你去賺錢嘅。OK，咁所以喺成個嘅諗法咧，我哋一步一步咧，就要好識睇咧，成間公司咧嘅資料庫或者個架構大約點樣樣，我哋點樣可以一步一步咧，去將唔同嘅嘢咧放入 AI 度啊。咁第一個啦。好多時我哋第一個要知道咧，喺任何企業咧，都有一啲我哋叫做 constant，即係一啲唔變嘅信念嘅。咩為之一啲唔變嘅信念啊？嗱，好多時我哋每個企業都會諗，我今年定個銷售目標係點樣樣咧？有啲乜嘢係我做生意嘅底線？有啲乜嘢係我最大嘅價值？我想係俾我啲客人嘅。咁呢個為之一啲常量唔變嘅嘢。講得再白啲啦，講得再細啲咧，就係我哋人嘅價值觀或者你嘅信念。OK，咁另外一種我哋成日都會發現喺公司啦，或者喺我哋每日生活都會有嘅，就係啲變量嘅資訊，每日會改變嘅。例如你公司嘅宣傳單張啦，
客服嘅回應啦、報價單啦、社交媒體嘅貼文啦，咁呢啲都係啲不斷重複性嘅嘢。OK，咁所以我哋背後核心成個嘅架構要做啲咩咧？我哋就要第一個階段將一啲我哋每一日喺公司唔變嘅資訊，我哋要俾 AI，咁 AI 咧可以好有系統去封裝咗佢，跟住最後咧就可以做到一啲自動化處理。咁呢個就係我哋成個應用嘅生態一個核心。OK 啦，咁啊舉啲即係實際啲，我哋叫生活化啲嘅例子啦。咁啊，好多時一個好簡單嘅概念係啦，一個旺角嘅老字號尾鋪，咁呢個老闆點樣透過呢個改變，會令到佢自己係做多咗生意咧？係點樣 AI 幫到佢去處理到佢成個嘅運作上面係好唔同咧？嗱，呢一類型嘅公司咧，最大嘅優勢就係一啲好傳統嘅我哋叫本地嘅生意啦。佢個好處就係咧，其實同啲街坊相處得好好噶啦，而老闆咧已經可能經營咗幾十年，佢已經入咗血噶啦，知道同邊個同事或者邊個客人點樣溝通，或者一啲好資深嘅同事咧已經知道晒所有嘢。咁咧，所以喺咁樣嘅狀態之下咧，其實點樣先可以發展到咧？咁以前最初嘅，咁可能你要做一啲推廣或者一啲分享，就會話同人哋講，誒，本店提供最優質嘅花膠，性價比高。咁咧呢個咧就好多時大家最簡單或者最直接咧，第一個階段咧冇用自己嘅大腦，冇俾 AI 知道，而係寫出嘅一啲嘅文案做推廣，就係呢啲嘅角度。OK，咁但係如果咧，我哋會喺成個嘅過程當中，我可以俾到 AI 收集到老闆佢個人嘅講嘢嘅 style 啦，佢同客人傾偈嘅內容啦，其實我哋可以做到嘅推廣咧嘅變化就係呢種嘅模式啦。啊，陳師奶，喂，立秋嚟啦，今日咧有班靚花膠，啱你啊，煲個豬肺湯係啦。咁我哋就會可以喺成件事就會可以攞到乜嘢？原來咧，我哋不斷去錄低老闆同客人傾偈嘅內容咧，我就會知道原來咧點解呢個老闆咁叻喺海味鋪揾到錢啊？因為原來老闆好識得煲湯，佢不斷咧識得教佢個客人點煲湯。咁客人買嘢咧就唔係諗住咧就純粹係嚟買海味咁簡單，而係咧好想咧阿老闆教佢點煲湯。咁呢個咧，其實係一個好搞笑或者但係好真實，對於大部分中小企嘅隱形資產嚟嘅。但係好多時我哋都忽略，我哋都未必知道啲客人點解會咁多年幫襯。咁所以喺咁嘅對話咧，如果我哋識得用唔同嘅工具去收集，將佢放落去 AI 嘅知識庫，我就可以提取到啲乜嘢呢個老闆嘅信念啊。原來呢個老闆第一個信念就係佢同人哋分享佢嘅海味，成日教人哋煲靚湯啦。第二個啦。佢不斷同啲客人講話，我淨係俾啲靚嘢嚟，我唔會俾啲劣質貨嚟嘅。第三個咧，原來稱呼老僱主嘅習慣，原來佢知道咧，呢個叫陳師奶啦，嗰個叫做張生啦，嗱，好似好輕鬆好簡單，呢啲就係我哋好想俾大家知道咧，大家都忽略咗嘅一個企業嘅資產同埋秘密，就係呢一個角度嘅資產同秘密。OK，咁所以咧，我哋好快，我哋去喺成個執行上面，我要知道我哋要學嘅嘢就係。第一個嘅，你要開始做你個腦嘅收集啦，或者我哋叫做建構個 AI 大腦啦。千祈唔好需要咧，好似一個咧，平時我哋成日都諗緊寫本書，或者我哋寫我自己嘅著作，我哋唔係要呢啲。千祈唔好諗過我要寫個自傳，你只要好輕鬆，好似傾偈咁樣講嘢咁樣咧，去吐苦水。咁你喺咁嘅傾偈嘅講嘢當中咧，一步一步咧，AI 就可以去攞咗咧，啱啱好似海味鋪老闆對話嘅部分。第二個啦，AI 佢最叻嘅就係咩啊？可以將你任何嘅廢話咧，去攞出嚟，去捕捉咧成個情感嘅細節，然之後最後咧就可以將呢樣嘢結構咗佢，會好有系統咧將佢分析出嚟。咁呢個就係成個嘅流程同埋個整合模式。OK，咁所以呢個咧就係一步一步咧俾大家去諗去睇見。咁我哋咩為之一個 AI 嘅能力去做呢樣嘢啊？例如我哋好快咁俾大家一齊簡單有個嘅示範同埋一個體會啦。啊，咁我哋依家我哋今次我哋用嘅工具咧，我哋用到ChatGPT 啦。OK，咁我開咗先啊。嗱，咁大家依家見到個畫面咧，就係我哋自己成日都會用嘅一個 ChatGPT 嘅工具啦。OK。
嗱，咁都係嗰句啦，好快分享少少關於 AI 嘅工具嘅應用啦。咁我哋喺成個教學當中咧，我哋都會講成個 AI 嘅應用咧，我哋會 focus 多少少喺ChatGPT 啦，同埋 Google 嘅 Gemini 呢兩個工具嘅應用嘅層面。咁第一個會分享嘅點解揀呢兩個工具啦。咁啊，第一個因為 Google 嘅 Gemini 咧，大部分嘅應用層面咧可以免費嘅，即係話你自己有個 Gmail 個戶口啦，咁喺嚟緊個教學你都用唔到噶啦。咁但係無奈地咧，喺成個 Google 嘅 Gemini 應用層面咧，佢呢個軟件咧本身處理唔到一個問題，就係一個我哋叫做長期記憶嘅問題。咁喺咁嘅狀態之下咧，呢個嘅工具咧就變得冇咁有實力啦。因為每一次好多時我哋俾佢嘅資料咧，我要重新俾佢。咁但係喺 ChatGPT 嘅優勢就係佢最好嘅就係佢有長期記憶。咁我哋都會教大家點樣一步一步咧，去同佢建立一個長期記憶嘅處理啦。呢個第一個。第二個咧，佢可以處理超大量嘅資訊。咁第三個咧，咁我哋喺我哋之前嘅分享都成日提啦。我哋俾 input 俾 AI 咧，其實我哋想教大家嘅應用方式咧，係唔識任何嘅技術層面，只要你把口咧，你就可以做晒所有嘢。OK？因為如果你再 focus 一個叫做要用好多嘅叫做技術先可以用到 AI 嘅咧，呢個從來唔係 AI 嘅發展嘅定位嚟嘅。我哋之前都不斷強調 AI 點解會令到大家會覺得咁大嘅突破啊？因為 AI 可以解構咗人類語言啊，即係講說話。咁當人類有能力去講說話，AI 都認知到。咁所以我哋就要用一個 AI 咧，佢最懂得聽人類說話嘅工具。OK？咁所以寫成個 ChatGPT 咧，當我哋輸入用語音輸入啦，如果我簡單我用翻佢本身有一個叫聽寫嘅輸入嘅工具，就係呢個部分。咁我哋都試過做好多唔同嘅測試啦。其實我點樣講任何嘅嘢咧，就算我講錯發音，我講錯內容，我英文串錯字都好咧，我知道有一半嘅內容都啱咧，佢所有嘢都知嘅。嗱，咁啊講好似好抽象啦。咁我哋嘗試實際俾大家去體會或者去經歷啊點樣去做呢樣嘢啦。咁啊一步一步去做。咁我哋喺今日成個過程啦，我哋嘗試可以用一個做電商嘅例子啦，俾大家去分享啊點樣。如果假設我開一個電商嘅，我係做一啲每日嘅生活用品啦，即係例如我哋可能做緊啲小家電又好，或者一啲裝修小工程嘅工具。咁我點樣透過 AI 去處理？建立我哋嘅知識庫咧，咁我就用呢個例子咧，去同大家去解構晒成個執行。OK，嗱，咁第一個啦，我俾大家體驗嘅部分就係，當我開始要同 AI 傾偈，同埋我每一次同佢去相處嗰陣時，有幾招絕招咧，大家一定要識嘅。咁識咗呢幾招絕招之後咧，你發現所有你用 AI 工具咧，你都發現變得聰明。OK，嗱，咁開始慢慢嚟啦。咁啊，第一個絕招咧，咁我哋之前都講過，用口去輸入。咁第一個我哋要同 AI 講啲乜嘢，令到成件事佢俾嘅答案係絕對係正或者好嘅咧？咁咧，第一個我會同 AI 講咧，其實我係傻嘅，我乜都唔識，我淨係識得 copy and paste 去做嘢啫。完。嗱，咁呢一句咧就係第一句，大家一定要記住咧，用 AI 一定要識講嘅嘢。嗱，好似嚇黐線㗎，點解同 AI 講傻會更加好嘅咧？嗱，呢個就係咧喺如果大家明白 AI 佢底層邏輯，會發現一個好有趣嘅結果嘅就係，大部分嘅人咧都唔會同 AI 講自己係傻嘅，大部分認為 AI 嘅人咧就倒翻轉頭覺得自己好醒。咁當我哋同 AI 講咧，我哋係傻嘅，咁 AI 個結果會點啊？佢就要用盡佢自己嘅思維，令到我乜嘢唔識嘅人都教到我識。呢個就係我哋要求第一個咧，我哋叫 magic 嘅 prompt 或者 magic 嘅 keywords 啊。當你令到喺成個過程 AI 覺得你傻嘅咧，佢就唔會俾啲傻嘅嘢嚟，因為佢覺得你唔識，佢要教到你識。但係當你以前用 AI 嗰陣時咧，你唔同佢講話你係傻嘅咧，佢就會俾一啲咧以為你識嘅嘢，因為你唔係傻噶嘛，即係你係專家啦。咁我唔需要俾啲咁簡單你容易明白嘅嘢你啦，因為你係專家啊嘛，我咪可以俾啲更加難嘅嘢俾你咯。OK，咁所以第一個 magic keyword 咧就係要大家要學習就係咩？同 AI 講我係傻嘅。OK，咁呢個就係一個咧，我哋成日講做人要謙卑啊。用 AI 咧最好學習咧就係點樣學習謙卑。OK，好嗱，咁我試一次咧，俾大家體驗下。
咁樣我同佢講我係傻嘅，個結果有咩分別啊？OK。嗱，咁我依家咧，我要做一樣嘢喎，咁我就要嘗試咧，要做一個電商嘅網站啦，係啦，咁我都喺上面想買一啲小家電啦，或者我哋叫做一啲嘅香港本土嘅一啲嘅生活嘅用品啦，咁我要處理一個好大嘅問題就係我一定係想我自己公司嘅生意咧係會提升嘅，咁我興趣嘅提升嘅目標咧就係一個月有冇機會做多大約1倍、2倍、3倍。咁銀碼啊，最好咧一個月做多100萬啦，因為太少錢咧，對於我嚟講冇乜感覺嘅，係啦。咁如果唔係，我唔使嘥咁多時間去上堂啦。我上堂嘅目的就係要揾多啲錢啊嘛。所以第一個咧，我哋好想你知道嘅咧，我哋就係做電商，我哋想賺到咁嘅錢，可以點樣做？咁你話俾我聽，OK？咁呢個第一個。咁第二個啦喎，咁香港本土你知做電商生意都唔容易啊嘛，因為成日都要面對就係要同淘寶啦、京東啦呢啲咁樣嘅國內超大嘅電商平台嘅競爭嘅。咁我憑啲咩贏呢？佢哋物流費又平過我，佢客服嘅人數又多過我，佢嘅產品又多。咁我有啲咩競爭優勢我可以做到呢？咁你知道啦，我都同我哋講我乜都唔識㗎啦。啊，我以前係做開實體零售嘅，咁啊依家咧要轉電商，咁啊好矛盾啊！係啦，咁啊又面對一個咁嘅困苦，咁你不如詳細同我分析咧點樣去處理呢樣嘢，幫我諗咧高中低咧3個嘅策略，咁喺成個策略當中咧要俾我咧去好容易執行到嘅，咁啊令到我知道點樣做啦，係啦，咁啊呢個都係我依家面對呢個狀態啦。咁你知我哋呢啲叫做咗20-30年生意嘅朋友啊，年紀已經去到一個階段啦，就差唔多預備退休，咁啊無奈地去面對人生呢個咁嘅痛苦，又要轉型喎，又唔知點樣轉型好喎。咁啊，又有好大心理壓力，係啦。咁啊，鋪租又貴啦，人工又貴啦，啊，成本又超高啦，你都明香港嘅狀態㗎啦。咁喺咁嘅困局當中咧，你都要話幫我諗到一啲絕對可以做到嘅嘢，亦都揾到發展嘅方式，係啦，點樣可以處理？咁呢個咧就係我想你幫我不斷去研究、去分析啦，揾到出路嘅方法。OK，嗱，咁 anyway 啦，咁你見到我佢都會花啲時間，我撳咗剔掣，佢就會錄音啦，係啦。咁你見到咧，其實佢就會花咗少少時間啦，將我啱啱錄嗰段嘢。咁第一個咧，你會發現咧都好細緻嘅，係啦。咁我用廣東話去錄啦，其實廣東話係最難去嘅語言嚟嘅，係啦。咁都係嗰句啦，我啱啱提啦，你完全唔需要理會佢有冇錯別字啦，佢啱唔啱啦。你記住呢篇文章其實只要大約入面有一半嘅嘢係啱嘅，就算你發音唔啱都好咧，佢錯別字都好咧，佢都明你講咩，所以你唔需要嘥時間去執，盡量咧要將自己真實依家面對嘅背景嘅運作嘅情況話俾佢聽，當中最好係乜嘢啊？要有情緒啦，要有你依家面對嘅困局係啲咩啦，好歇斯底里咁樣咧，將你好真誠嘅狀態咧話俾 AI 聽。嗱，點解我哋講緊大部分人咧？除咗唔識得同 AI 講自己蠢，另外一個點解 AI 成日都俾啲冇用嘅答案或者廢嘅答案俾你咧？因為你同 AI 講大話。AI 係一個好有能力分析人嘅語言結構嘅一個嘅工具嚟嘅。你同佢講大話，你同佢唔講真話，佢咪俾啲唔真嘅嘢你咯。如果你好坦誠咁樣將你面對好核心所有嘅問題，都好完全咁樣話俾佢聽，好細緻咁樣同佢講晒出嚟。你同佢講真話咧，咁佢就乜嘢啊？佢就同你去講真話，俾一個啱你嘅結局俾你。OK，咁所以除咗同佢講你係傻之外，第二個咧，我哋要花心思時間要預備咧，就要大量嘅背景資料。咁咩為之你大量背景資料？一啦，就係你要面對嘅問題要解決乜嘢啦。咁你個困局咧係越多資訊越好，越矛盾越好，因為佢就會喺你當中咧去揾到出路。咁第二個啦，就係你有冇啲目標想俾佢咧？嗱，好似我今次呢個分享啦，我同佢好清晰講咗啦，我最少咧，我想賺多100零萬一個月，幾倍嘅生意。如果唔係咁樣，我冇興趣嘅。係啦，跟住再落咯，我又會同佢分享就係我面對嘅成本嘅困局啦，我競爭對手嘅策略係點樣樣啦。嗱，咁呢啲咁樣嘅處理咧，如果我哋有一個 AI 嘅大腦，其實我可以將同佢傾完一次偈咧，就將呢啲背景咧放入呢個 AI 大腦，以後可以攞翻嚟用。咁但係無奈地，我哋依家第一次做，我哋就未有呢啲背景俾佢啦，所以我就要用口去輸入好多好多嘅背景資料，咁樣佢出嚟咧就會好啲啦。咁去到第三個層面咯，就係我哋會俾咗第一個話俾佢聽我係傻啦，第二個我俾咗足夠背景知道佢，第三個核心係乜嘢咧？
我要求 AI 咧唔好俾一個答案我哋。嗱，呢個咧就係一個人性嘅訓練嚟嘅。大部分咧用 AI 嘅朋友咧越用越蠢。嗱，你記住呢個蠢字咧唔係講緊 AI 蠢，係我哋自己越嚟越蠢。點解嚇？點解咁搞笑咧？越用 AI 自己越嚟越蠢嘅，因為我哋習慣咧唔要求 AI 每一次都俾幾個答案我哋。嗱，咁樣嘅結果會有啲咩結果出現啊？就係咧，我哋成日都睇一個答案就當係好用嘅嘢。我哋最少每一次咧都叫 AI 俾3至5個答案我哋。我哋要不斷訓練，繼續用我哋嘅腦嘅思維去做 judgment，去做決定邊一個答案係啱定係唔啱。嗱，咁呢個咧就喺成個嘅訓練核心當中咧，我哋要不斷去訓練我哋用 AI 嘅思維。咁呢個咧，我哋就係覺得係一個操練或者修練啊。咁當你有呢個嘅習慣，有呢個操練嘅修練入咗血咧，其實呢個世界有更加多嘅 AI 大模型或者唔同工具出現咧，你都一啲唔驚，你會更加開心，因為你會知道咧，你點都好咧，就喺應用層面或者思維嘅層面已經係領先你嘅對手。就唔喺撳掣嘅層面或者技術層面領先佢，喺撳掣嘅層面嗰啲領先對手係冇意義嘅，因為只要有更加好用嘅工具，你知道世界做開發嘅人一定係點樣令到啲工具更加好用噶嘛？但係倒翻轉頭咧，大部分嘅人喺 AI 嘅用咧係唔識得點樣操練自己咧，係點樣用得佢更加好，而用得佢更加好嗰個位咧，唔係喺嗰個工具位，係個思想個應用層面嘅位。OK。嗱，咁我好快咁樣講咗呢3樣之後啦，咁我哋好快睇一睇咧，我用呢種模式去問 AI 咧，佢俾我嘅結果咧，同你一般以往嘅模式有啲咩唔同啦？咁你經歷咗呢啲唔同嘅咧，你慢慢慢慢你習慣有個操練咧，你發現佢可以俾到你嘅學習啦，或者你嘅層級就好唔同啦。嗱，咁第一個啦，佢好清楚知道我依家想要嘅概念係咩狀態啦。誒、我唔係想整一個靚嘅網站咁簡單，係啦，我係想真正咧想點樣去揾到呢盤生意嘅商機。我又唔係想用淘寶啦，我係想先咧用呢個生意嘅大模型，想用數字去倒推，同埋咧我想諗一個叫高中低3套打法。咁我想佢幫我去拆解，同埋喺香港電商呢個狀態當中點去做？OK，嗱，咁佢就有一個基礎嘅了解，同埋將我呢一個需要嘅解構，咁啊開始咧，佢就不斷做一啲研究，係啦，咁都好快嘅，見到係啦，咁佢都好快啦，係啦，佢知道我目標啦，咁佢話啦，就話，所以佢都第一千祈唔好開一個淘寶嘅港版啦，咁啊佢開始一步一步去分析咯。如果一個月我要做100萬生意，其實條數點計咧？係啦，佢都會話俾我聽，其實有冇可能做到，同埋點樣先做到？我要有幾多嘅營業額啦？我想係一個嘅純粹係營業額定係純利咧？如果我毛利係咁多，我大約每日要結幾張單，同埋我每張單要賺幾多錢先做到咧？嗱，咁呢個咧就係佢好清楚俾到一個大嘅畫面俾我，係啦。咁一步一步再分析咯，佢就開始去睇啦。喺價錢上面，佢就話俾我聽咧，如果我要賺到錢嘅，我一定要將服務同埋企業訂單咧去整合，唔好純係提供產品。因為如果淨係提供產品嘅咧，淘寶一定贏你。你一定要諗方法咧，去將服務同埋產品做整合。OK，咁所以佢就話啦，有啲乜嘢我哋有機會可以同佢比啊，同埋有啲咩唔需要同佢比啊。咁啊，京東、淘寶一定贏嘅就係價錢啦、數量啦、運費補貼啦、客戶服務同埋 Apps。香港咧，你可以解決到係乜嘢啊？即日解決問題，或者我哋隔日解決問題，係啦，全部都有服務嘅。哇！呢啲勁啊，我都唔識啊。長者浴室防滑安裝套裝，即刻加送啊！即係簡單嚟講咧，阿媽老豆啊70歲、80歲大壽就唔好成日掛住食飯啦，不如買套長者嘅叫做防滑嘅套裝送俾佢啦，係咪先？又可以令到佢安心，亦到自己又安心，屋企人嘅健康又好。哇！我都冇諗過潮濕發霉解決套裝係啦，跟住就諗咧新婚入伙家庭組合。茶水間嘅套裝、寵物清潔套裝同埋租用小空間嘅收納啊，其實你諗下，淨係呢幾個 point 啊，如果你唔係用我啱啱講緊嘅模式去問 AI 咧，佢俾唔到你嘅。係啊，如果你試下大部分用 AI 問呢啲問題，會點問啊？喂，不如話俾我聽有咩可以買啊？香港做電商生意有咩好做啊？你試下咁問 AI 啊，你咁 hea 答，你咁 hea 問佢，其實佢就 hea 答你咯。
其實呢個 hea 答你嘅 AI 係好尊重你嘅，因為佢好尊重你去知道咁做。OK，嗱咁 anyway 啦，咁佢就最後啦，香港人本地人有啲乜嘢佢先做到啊？佢話香港人覺得唔係幾十蚊咁貴，賣咗冇人理啦。佢驚就係個插頭同埋電壓，第二個退貨麻煩，唔識安裝，買翻嚟唔啱用，係啦。咁你見到咧，原來喺國內或者消委會咧都發現有超多關於咧退貨呢方面嘅資訊嘅。咁所以喺成個嘅網頁上面咧，你就有呢種嘅承諾，令到人哋感受到咧你係做得好嘅。OK，咁後面啦，二三十年就係呢啲淘寶嘅嘢，係啦。咁如果我哋可以做到嘅就係有冇機會有直播啦、體驗中心自取點，同埋有啲每星期嘅產品試用活動。咁呢個都可以咧喺嗰個關係嗰個信任度咧去提升。因為如果大家知做生意特別係網店啦，或者我哋叫 AI 年代咧，最難處理咧就係信任。總之你可以做盡任何方法，令到客戶對你嘅信任一步一步提升咧，你點都有生意做。係啦，再落嘅去提，我哋要發展團隊嘅訂購啦，公司嘅禮物啦，地產代理嘅合作。哇，原來你嘅合作嘅 B to B 嘅 partner 係地產代理。跟住再落啦，就係物業管理公司啦、學校啦，各方面嘅嘢係啦。香港最信係啲乜嘢咧？就係呢件嘢有咩唔應該買？淘寶版同香港版分別係啦。咁啊，呢啲全部係一個咧，我哋可以攞嚟寫小紅書啊，或者我哋叫做 social media 好好用嘅嘢。嗱，下面啦，最後個總結啦，高中低三個嘅部分。嗱，呢一度咧就係我哋之前提我哋自己啦。當我哋每次都識得問 AI 係一個高中低三個決策嘅模式咧，咁我哋就可以用到腦啦，去 judge 其實最低嘅策略，我哋有冇機會做到咧？OK，佢就叫我哋要做到網站啦，要賣嘢啦，同埋成個落單嘅流程啦。再落咯，中策略有冇機會做到咧？去到最下啦，跟住咧最高嘅策略就係我哋有個6個月之內，我哋要衝擊100萬以上。OK 啊，咁呢個咧就係佢好細緻咧，去講晒成個營運啊嘅模式啦。然之後就話俾我聽，我哋要做啲乜嘢啊？獨家嘅產品即係要壟斷啦。其實做生意嚟去都係嗰個核心嘅啫，高毛利嘅係啦。咁另外就有維修嘅服務、換貨、固定嘅直播，同埋咧有會員積分，再加埋 AI 嘅客服各方面係啦。咁啊，佢就我唔建議你賣乜，係我建議你係唔賣乜。OK，即係有啲咩唔好做。佢話聽係咩瀨嘢。OK，咁嗱，咁 anyway 啦，咁初步大家睇一轉咧，都要發現都好似都唔錯啦。佢仲細緻到咧，幫我哋諗埋咧，第一個月點樣可以做，第一個星期做啲乜嘢，要揾供應商，第二個星期做啲咩，第三個星期做啲咩，一層層俾晒我哋。OK，好細緻嘅。咁但係咧，其實我哋覺得都唔錯啦。但係你要有一個習慣俾自己，任何 AI 俾你第一個嘅答案，你都要同佢講咧，佢呢個答案係廢嘅，你要鬧爆佢。你知我哋平時做老闆都冇乜機會鬧我啲同事啦。OK，滿足我哋做老闆嘅心願就係鬧爆佢。咁但係唔係亂鬧嘅，鬧佢嘅過程當中咧，有個重點就係咩？你要佢檢討下自己有咩做得唔好。咁我哋開始，我哋就都係咁樣去試啦。嗱，咁我覺得咧，你都係一個喺呢個世界最叻做咗咁多年嘅網上生意嘅專家同埋一個顧問啦。你冇理由俾啲咁廢嘅嘢我喎。咁對於我嗰中小企係冇可能執行喎，因為成本超高，咩都好啦。你檢討下自己有咩做得唔好先。你檢討完之後再重新幫我俾嗰啲再高中低嘅方案俾我去再睇。OK，嗱，其實咧，你記住咧，AI 好聰明嘅，或者 AI 成個嘅發展咧，跟我哋人嘅神經網絡係一定咁做嘅。其實你用得好 AI 咧，你訓練得自己點樣用 AI 得好咧，其實你用人都用得好嘅。因為其實人咧好簡單嘅就係同事都係嘅。如果你叫同事一開始俾一樣嘢你咧，其實同事唔會出盡力嘅，因為覺得老闆咁容易就收貨啦。咁我使乜做咁好啫？呢個好人性嘅。咁 AI 喺咁樣嘅神經網絡嘅建構嘅工具咧，其實佢本身都係咁樣。咁所以我哋要有呢種嘅習慣咧，就算佢點樣好，好似覺得好嘅都好，我都要鬧爆佢。同 AI 講咧，你咧係未做得好嘅，你要咧去做好啲。OK，咁呢個咧就係去到第二個部分咧。我哋要喺執行應用嗰陣時咧，要做嘢。OK，咁我哋開始就鬧得啱啦。咁啊開始講啦。嗱，第一個佢將建立網站
變咗一個生意網站未有人流嘅冇訂單嘅，諗係咩做咩咧？啊，我叫你先入貨喎，請人拍片落廣告，都未證明呢個生意揾唔揾到錢就叫你摘貨，你搞笑啊！即係佢話佢教錯我，無端端叫我摘貨，咁佢仲係話自己係做緊乜嘢啊？佢仲係做緊最傳統嘅 B to C 思維，逐個客賣貨，要幾千張單先做到100萬喎，根本對於中小企冇乜可能。OK，咁呢個都係一個好真實，你見到佢自己重新去諗嘅，所以佢話其實佢成件事係乜嘢啊？冇用過你真正現有嘅資產。因為你真正嘅資產咧，其實例如你舊客人啦，你嘅商會網絡啦，你嘅供應商嘅互信唔係個網站。嗱，咁呢個咧就係一個好聰明嘅概念啦，亦都提醒我哋一陣間我哋跟晒同一個呢個嘅內容，我哋繼續要去做，其實我哋就可以咧有呢個概念咧，就要同你一齊去建立我哋呢個資產係乜嘢，點樣將我哋所有嘅思維，我哋有嘅人物啦。商會啦，或者供應商嘅信任嘅資產咧，去俾埋 AI，幫我哋分析喺當中揾到商機，揾到寶藏。OK，咁下面啦，產品方面咧太普通啦，呢啲咧都係分類唔夠強商業模式，係啦。咁所以呢個就係佢好快咧。咁第一個啦，你可以睇完呢樣嘢，我哋成日都講我哋唔可以用 AI 令到自己再蠢噶嘛。咁如果你發現佢呢啲嘢都未完整咧，你可以叫佢再做。係啦，咁去到跟住下啦喎，唔係先做電商，而係咧一個唔用囤貨，利用現有文接單嘅電商生意機器啊。咁呢啲咧就開始有啲料到啦。OK，所以咧真係要鬧嘅，真係要話俾佢聽做得唔好嘅。咁開始我就講啦，第一個預購啦，係啊，佢要我做。第二個嘅模式，嗱咁佢整埋圖嘅。供應商提貨，你做限時優惠，WhatsApp 客人俾咗錢先落貨，呢個就會令到你冇囤貨啦，係啦。咁啊，例如有咩最簡單做法，就唔係賣單件貨限量，電飯煲399，有興趣落單，係啦。咁呢個係一個咧最快可以俾我哋去迅速完成嘅嘢。咁再落咯喎，下面啦，佢就一個月做4次預售得唔得？係啦，點樣可以去預售去令到賺到錢啦？去到再落咯，就係毛利點樣去計算啦？跟住一個人每日大約可以做到嘅嘢係幾多？係啦，佢都會教你點做。咁啊，失敗嘅上限就係冇倉租啦，即係因為你又唔需要集貨啦，員工成本低啦。咁啊，中方案就係同一啲社群去團購。簡單嚟講就係唔係做 B to C 啦，就係做 B to B 嘅合作。OK，咁我唔花咁多時間睇得咁細緻。咁再落啦，去埋我哋睇最高方案啦，就係企業採購再加埋員工福利平台。咁佢就好直接講啦，咁樣咧先有機會賺大錢嘅，係啦，因為呢一個已經去到一個企業級誒嘅傾偈嘅嘢啦，員工嘅生日啦，公司嘅周年禮物啦，中秋節啦，各方面啊，呢啲先有機會接到大單。咁啊，淘寶咧可以做到嘅，淘寶只係提供產品，而公司客要乜嘢啊？公司報價啦，正式發票啦，可以印公司 logo 人，跟進信貨準時售後同埋預算，係啦。咁啊，呢個就係一個咁樣嘅策略啦。OK，係啦。咁呢個成本相對嚟講高啦，因為你要俾 sample 俾公司啦，各方面啦，係啦。咁佢一步一步咧就會提呢3個方案有咩好同埋唔好。咁啊，跟最後有個總結啦。真正建議咧，第一個階段應該去做二手，第二個階段咧就開始揾團主，同你合作嘅一班人幫你去做。第三個階段咧就可以供企業客，咁就先至有機會咧做到咧用8萬做一個目標咧去做。OK，咁所以呢個就係一個咧，你發現你鬧完佢之後咧，佢再細緻啲咧，可以幫你再整合嘅部分啊。咁所以咧好多時咧，喺呢啲嘅應用層面咧，我哋就想大家去操練嘅。一開始啦，我哋成個嘅分享嘅教學咧，我哋都會不斷示範用呢啲嘅模式咧，同 AI 去傾偈。咁我依家專登做慢啲咧，一層一層去解構。嗱，第一個要同 AI 講你係傻啦，第二個啦要俾 AI 知道啦，你高中低嘅方案係啲乜嘢？OK，係啦，同埋同時間咧，你要求佢咧要有詳細嘅背景俾佢。第三個咧就係鬧爆佢啦，即係叫佢有啲咩做得唔好，檢討再俾個案你。咁去到第四樣啦喎，咁第四個咧都幾得意嘅。第四個思維咧就係咧，如果你去到有陣時咩都諗唔到嘅，咁你用一個叫做 VIP 客嘅概念去諗嘢咧，AI 都幫到你嘅。咩叫 VIP 客去諗嘢咧？
我哋睇電影都睇得多啦，我又未經歷過啦。OK，例如我哋男士啦，今日男士多，突然間我去到一間標鋪見到有超多勞力士喺度。咩叫 VIP 客去買勞力士啊？就係好型咁樣，我呢三隻唔要，其他全部同我包起晒。哇，幾爽啊！OK，即係我呢三隻錶唔要，其他同我包起晒。咁用 AI 嘅概念咩意思咧？就係你唔需要同 AI 講話，你有咩想做到，你就係同 AI 講有咩我唔想，係啦，你同佢講有咩你係唔想。OK，當你用人好特別嘅，你好多時我哋成日都唔知道自己想要啲咩，但係最基本咧喺我哋嘅思維訓練咧，我哋會知道自己唔想要啲咩。例如簡單嚟講，可能我做電商嘅，我最唔想係乜嘢啊？我最唔想係囤貨啦，不過呢個佢提咗，我就唔用呢個 point 啦。我最唔想嘅就係有大量嘅現金流去用啦，做老闆好明㗎。我最唔想嘅就係要請好多個同事去執行啦。咁你可以將你唔想嘅同 AI 講。咁然之後佢再去俾一啲方案俾你咧，就可以咧係更加咧可以唔會接觸到你嘅底線。咁出嚟嘅嘢咧就咁啱啦。OK，嗱咁但係依家今次嘅難度咧，因為我哋未同大家一步步建構你自己嘅大腦啦。如果你已經去咗我哋完成咗建構一個大腦嘅運作之後咧，咁已經可以做到一個效果，就係將我個腦嘅思維抌落去，我就唔需要再同佢講咁多啊，我唔想啲咩，我唔想啲咩。所以你經歷咗今日啱啱我第一個示範嘅流程咧，你就會發現一樣嘢啦。原來咧，我哋點解咁重要同 AI 建構一個大腦？因為你建構完呢一個 AI 大腦咧，佢有個好處就係咩？可以不斷重複再用啊！我唔使每一次咧都將我自己嘅情景啦、我嘅情況啦、我嘅憂慮啦、我嘅優勢咧，又要講一次俾佢聽。我次次係咁樣講咧，其實我自己都會唔記得或者會漏咗嘅。咁佢出現嘅嘢咧，又會有啲變化。但係我每一次都用同一樣嘅思維咧，我就算用唔同 AI 嘅模型咧，都可以做到。OK，嗱，咁成件事咧就假設啦，我發現呢一樣嘢咧，傾完個偈都係好完整喎。OK，咁去到最終極咧，我哋可以做啲咩啊？其實我哋可以去到最尾呢個 step 咧，假設我 assume 呢個討論咧好完整啦，真係幫到我咯喎。咁我去到最後呢個 step 咧，我就可以叫 AI 幫我咧去嘗試出一個嘅整合，然之後咧就可以再去將呢件事再去受字。嗱，咁最後一個再終極啲嘅用法咧，我哋成日都鼓勵大家用嘅，就千祈唔好信死一個 AI。就嘗試將你呢一個 AI 攞出嚟嘅結果整合出嚟咧，就放去另一個 AI 咧去做一個嘅一個嘅測試。OK，咁好簡單，我都係要求佢幫我俾啲內容我哋啦。咁我依家我呢個做法就人手啲嘅，但係有機會我哋會教大家點樣響去到再後期啲咧係自動化做咯。但係人手已經好足夠噶啦。你有呢個思維，你發現咧，你攞出嚟答案好唔同。咁你呢啲策略都幾好，你幫我將所有策略全部都整合一次出嚟啦。咁我要一個即係完整嘅資訊啦。咁我都成日都講我咩都唔識嘅，我想 copy and paste 出嚟。咁我目的咧就係可以清楚 copy and paste 出嚟咧，將你呢啲嘅內容咧，然之後我就用另一個 AI 咧幫我重新做分析。你幫我預備晒所有嘅總結啊，成個策略嘅細節啊，咁俾我可以咧好簡單 copy and paste 就可以用到。你幫我生成出嚟啊！咁去到最後啦。我都仲想將件事再提升個級別咧，我就嘗試要用一個 AI 出嚟嘅結果，去俾另一個 AI 嘅大模型咧去挑戰佢，係啦。嗱，咁你見到成個層級咧，我哋已經用緊咧兩個叫做喺呢個世界啦，都叫做好聰明嘅大模型啦。一個就係 ChatGPT，一個咧就係我哋可以用到嘅 Google 嘅 Gemini。係啦，咁佢好快佢就已經整晒成個嘅 summary 俾我哋啦。咁啊，咁我就喺呢邊咧，我就開定個Google 嘅 Gemini 啦。OK 嗱，咁 Google Gemini 只要你有個 Gmail login 咧，就用到噶啦。咁 ChatGPT 咧本身如果你要用佢咧，咁你就會牽涉多少少一啲技術嘅層面啦。你要有一個嘅工具啦，可以做到我哋叫翻牆啦，或者叫 VPN 啦。咁我一陣間都會教大家用呢啲工具嘅，呢個第一個。咁如果你要付費嘅咧，就會再複雜啲，因為你要付費嘅，即係你要做到乜嘢？你要俾到錢。咁本身咧，ChatGPT 佢依家咧就
唔能夠咧可以幫到接受到一般咧香港本地嘅俾錢嘅，佢一定要有海外嘅 payment 先得。咁我一步一步會教大家點樣去做嘅，呢個都唔需要擔心嘅。咁你話費用係幾多錢咧？咁都係20蚊美金，即係8、4蚊一個月啫。咁如果你用翻一個現實啲嘅比較，你用8、4蚊就請到一個咁高智能嘅員工，同埋係你一個好 close 嘅顧問，再細緻啲嘅可能係你自己一個嘅生意嘅 coach。咁呢個從來都唔係咩錢嚟嘅。OK，嗱咁好啦，好快咁佢就出晒成個方案嘅細節啦。等佢寫埋先。係啦，咁啊呢個咧就係我開定嘅 Gemini 啦。係啦，好，咁我哋睇一睇啦。哦，等佢出埋先。好嗱，咁你見到佢出晒嚟啦，咁好容易攞落嚟嘅啫。碌到最底，仲未寫完。佢咧見我咧要攞啲嘢俾另外一個 AI 去審佢咧，佢有啲驚，我相信。佢即刻咧嘔咗超多嘢俾我，佢驚我咧好搞笑噶。你慢慢你咧同 AI 去傾偈，你發現佢都好人性嘅。佢驚我咧鬧佢係做嘢差咁樣，所以咧你見到我全日我冇同佢講要去整咁多嘢嘅，我就係同佢講我話要去整個 summary 出嚟，跟住俾其他 AI 去做噶嘛。係，跟住佢就嘔咗呢一紮嘢俾我。即係其實大部分我啲同學仔啦，或者跟我哋上堂成日都會睇嘅一個嘢就係吓，點解你用 AI 會俾咁多嘢你嘅？我用 AI 嗰啲一句起兩句止嘅，因為從來你冇用盡佢咯，你冇啟動佢個大腦嘅神經咯，你冇挑戰佢嘅極限咯，係。所以我成日都講緊咧，你慢慢慢慢你發現你自己幾時開始真正係用到 AI 或者識用 AI 咧？有機會我睇下今次呢個課程 show 唔 show 到一次俾大家睇，就係 AI 同你講話乜嘢啊？out of 佢嗰個嘅 token 可以處理嘅嘢，當你經歷過一次用爆佢，比如用爆佢啊，同佢傾偈咧，傾到佢覺得咧，佢都冇能力去 handle 咁多資訊，咁你就先叫成功，咁你先要第一次體驗到咩叫 AI 嘅極限。即係依家我哋都未用爆佢噶，我呢個對話其實佢都冇話同我講話做唔到嘅。OK 嗱，咁佢就開始就整咗個 summary 啦。咁你見到大部分一個對話咧，下面有個叫做複製嘅。咁我撳一撳呢個複製咧，其實就會 copy 晒所有字。咁我就去翻 Google 嘅 Gemini 啦，咁啊開始就照講啦。咁咧其實我依家咧就揾咗ChatGPT 啦，做咗一個方案啦，就係幫我去做一個電商嘅整合。你幫我咧去詳細分析啦，去檢討下咧成個嘅策略有啲咩問題啦，有咩做得唔好啦。你點樣可以睇完呢個策略之後，重新俾一個更加好嘅策略俾我？你幫我去挑戰下。咁我哋成個背景，我哋都係做香港嘅電商生意啦。你會嘗試俾啲更加好嘅方案俾我咧，令到我更加可以咧完成我嘅目標啦，最少一個月咧賺到100萬嘅現金啦。嗯，咦，咁我就將我啱啱嘅資料俾埋佢啦。OK。嗱，咁啱啱我呢個咧，我當完成咗啦，係啦。咁我其實成日都同學仔上親堂都成日問我哋攞筆記，咁我又即時示範埋啦。其實用 AI 去教 AI 好開心嘅。啱啱我咪成個流程咪完成咗嘅，咁大家都經歷咗我點樣去用 AI 去用啦。咁我點樣令到呢度咧可以俾大家即時有一個好深刻嘅記得，又可以俾大家留底咧？其實我可以即時就叫 AI 幫我整份筆記咯。咁呢份筆記咧，相對嚟講係可能喺你以前上咁多堂係好唔同嘅筆記嚟嘅，因為以前嘅筆記大部分都係咧預備晒，係冇一個即時嘅體驗。咁我依家係將即時嘅體驗，再加即時嘅 summary 咧，係去同大家分享。咁我就會用呢個方法咧做個總結。嗱，咁啱啱咧我就咪用咗好多嘅對話同你去相處咗好耐嘅，問你關於點樣做電商嘅，你幫我咧好細緻咁樣去分析下咧，我同你講嘅對話嘅模式，我同你講嘅對話模式嘅流程同埋嘅 pattern 係點樣樣，點樣透過呢個對話嘅模式同埋流程，令到你可以咧俾到咁多咁有用同埋咁高價值嘅答案俾我哋。
咁一般咧，你知啦，中小企老闆都未必識得點樣應用嘅。咁你將成件事咧，幫我整一個嘅整合嘅 PowerPoint 啊，唔係整一個 PDF 啦，咁可以俾我分享俾啲學生。咁啲學生咧就好容易記得啦。咁嚟緊佢有機會再用 AI 嘅情況之下，都可以有一個咁樣嘅流程咧，識得好有系統同 AI 傾偈，令到 AI 咧就唔會再俾一啲蠢嘅答案啦，令到每一個學生咧用 AI 越用越聰明，同埋令到佢大家從來都唔再咧面對 AI 用嘅恐懼啦。因為大家開始經歷嘅咧就係好 enjoy 用 AI，只要有越多新嘅科技，我都絕對唔怕嘅，因為我會係叻過所有嘅人，even 一個有技術嘅人都好咧，都未必識得我嘅嘢，因為大部分嘅技術人咧都研究點樣撳掣啦，嚇研究，但係我哋咧去用 AI 咧，我哋係用 AI 個腦，同埋研究點樣用 AI 去揾錢嘅。咁呢啲咧就係我想喺成個嘅總結咧，想俾到啲學生，你幫我生成呢個 PDF file 啦，可以好容易分享俾啲學生。好搞掂，咁佢就會咁大家一陣間咧完成咗就分享俾你哋，OK？呢種教育冇開心先，咁因為咁樣先記得，即係我哋好想做到一個嘅諗法嘅就係、你要明嘅咧就唔係個工具嘅層面，而係咧成個你用 AI，你每一次同佢傾偈講説話，你可以重複嘅嘢。咁去最後啦，你見到啦，佢開始咧就會喺成個嘅諗法，佢就會有個第一部分核心嘅診斷同埋結論，係啊，即係總之咧，佢發現啦，做定唔做，佢叫你絕對千祈唔好做一個直接散客嘅模式去做，你一定要將自己一步一步咧去設一個叫 B to B 採購同埋高價單嘅場景，係啊，咁最重要嘅三個關鍵行動就係要慢慢慢慢放棄散客嘅夢，要將你嘅商會，你幾十年嘅累積，你嘅舊客人咧，完成一個訂購嘅網絡，係啦，冇嘥咗自己嘅個腦，冇嘥咗自己嘅經驗啦。最後咧，一定唔可以用現金流，要係賺咗人哋錢先做。啊嗱，咁呢個就係三個去避免嘅誤點啦。係啦，每個月嘅指標係點樣樣啦，跟住佢成個策略嘅盲點啦，去拆出嚟啦。OK，係啦，然之後第三部分啦，就係點樣贏啦，係啦，跟住佢又嘗試去解構，係啦，咁啊點樣去推薦啦？OK，anyway，咁我就唔花太多時間好 detail 去睇啦。OK，嗱有晒成個嘅細節嘅部分啦，然之後第六部分點樣去喺個數據上嘅執行啦，90日點樣去做啦，每一日嘅目標係乜嘢啦？OK，嗱，如果你真係做呢啲執行嘅目標咧，其實去到講到最尾，我哋可以要求，知唔知可以要求 AI 做啲咩㗎？我可以要求咧，將所有呢啲執行嘅咧，唔好話係每一個鐘頭，我可以叫佢寫低出嚟。我可以要求 AI 同我講，我每一個鐘頭應該做啲咩，先有機會做到呢個結果。跟住未完喎，我仲可以咧叫佢將每一個鐘頭我要嘅嘢咧放落我 Google Calendar 度。如果我做完咗，我可以撳個 tick，我係做咗。我唔冇做嘅咧，叫佢提翻我冇做啲咩，幾恐怖。即係話我揾 AI 去做 coach 啊，即係諗下你揾一個所謂嘅成日都會講緊嘅 business coach，以前嘅年代同個 coach 可能一個星期都傾一次偈，已經叫好好啦，但係收得好貴。依家你俾緊百幾蚊俾一個 AI 嘅工具，佢可以每日每一個鐘頭同你 review 一次你自己點可以做好佢。咁呢個訓練咧係一個好高層級嘅訓練咧，可以令到我哋嘅人生可以改變。所以我成日講笑咧，AI 係幫我哋改命，就唔係純粹做生意咁簡單。OK，好嗱，咁啊，大家體驗咗啦。咁啊，呢個開始好快咧，佢就生成呢個 PDF 噶啦。咁生成完之後咧，咁我哋就會分享俾大家。OK，嗱，咁呢個咧就係第一個部分咧，想俾大家去體驗下乜嘢叫做我哋透過語音可以俾一啲嘢佢，佢可以自動去消除啲語音，同時間咧將所有嘅語音嘅嘢咧有一個好正嘅架構咧可以分析出嚟，而當中咧有超多嘅商業嘅原則啦去做，係啦，而所有嘢咧我哋可以一步一步去執行。咁去到再後一個階段咧，我哋一定要諗一樣嘢，就係有冇可以係我唔執行，係 AI 幫我執行埋咧？咁呢個都係我哋咧喺成個策略上面咧要去分析、要去處理同埋要去做嘅嘢。OK，嗱咁咧喺咁樣過程啦，咁我哋一定要去揾啦。原來咧喺咁樣嘅流程咧，我哋會知道咯喎，有啲乜嘢我哋要俾 AI 啊？有啲乜嘢嘅概念我哋要俾佢咧？
如果喺語音嘅體系當中咧，其實 AI 嘅大腦咧有6個核心嘅常量嘅。咩叫常量咧？就係記憶體，我哋叫長期記憶。所以一陣間我哋一步一步咧，我哋要 AI 幫我哋去收集我哋自己個腦嘅架構咧。我第一個要處理咧就係長期記憶，有啲乜嘢嘢我要放喺 AI 嘅長期記憶。咁啊，第一個啦，要有嘅就係知道你係邊個，係啊，你是誰，你做啲乜嘢。OK，咁所以一陣間我哋都會有啲時間有空間啦，大家就可以嘗試透過唔同嘅 AI 工具，你用 ChatGPT 又得，用 Gemini 又得，用語音嘅輸入嘅方式咧，就話俾 AI 聽你係邊個。第二個咯，就係你有啲咩決策嘅規律，遇到啲乜嘢情況之下，你會點樣諗決定咧？第三個啦，你嘅底線係啲乜嘢？有啲乜嘢咧，你係會唔做嘅，或者你係唔想做，係啦，即係好似啱啱我講買名錶嗰個諗法啊嘛，係啦，即係 Rolex 我就係呢3隻唔要嘅啫，全部要晒嚇，咁樣大家唔好記得。咁呢個就係所謂嘅底線。第四個啦，就係你相信啲乜嘢。例如好多時有機會，我哋相信嘅就係我哋要揾高端嘅客人。我哋相信咧，只要我哋比較高價值嘅嘢咧，人哋係會願意多數好多錢去買我嘅嘢。咁呢個係你嘅相信咯。但有啲人唔係喎，有啲人咧嘅相信係乜嘢？喺依家呢個商業嘅年代要鬥平。總之我相信咧，我要內卷到爆，平到人哋冇可能做到，我就會賺錢。咁呢個都係一個好好嘅價值觀嚟，冇話啱錯嘅。只要係你自己 buy 唔 buy，咁呢個就係價值觀嘅諗法。最後啦，就係你擅長啲乜嘢，你能力啲乜嘢啦。然之後咧就係你嘅目標顧客係啲乜嘢。OK，嗱，咁樣開始咧，我哋就要可以透過 AI 工具啦，幫我哋去問我哋問題，去收集我哋關於呢方面嘅嘢，而係咧去整合。咁所以咧嚟緊呢個嘅課程啦，之後第一份嘅功課俾大家咧，翻去要花啲心思咧，就要處理呢個部分。點樣咧？咁啊，你話點樣做啊？好似好抽象啊，都係嗰句啦。我哋要好謙卑噶嘛，係啦。簡單嚟講咧，我哋係傻嘅。即係我哋咩都唔識嘅，OK？咁成件事咧，你都唔需要自己做嘅。我一陣間會教大家咧點樣叫 AI 帶住大家做，係啦，從來都唔需要自己去做嘅，係啦。呢個係個重點，因為如果你發現咧，所有嘢你都係要你去教 AI 點做咧，成件事係唔 work 嘅。我哋既然有一個全世界最叻、最聰明，佢個智慧係叻過晒全世界所有人嘅 AI，咁點解要我去教佢咧？點解我唔好謙卑咁樣俾佢去教我咧？咁樣你先至可以 enjoy 到佢嘅智慧啊嘛，將你自己個人同佢共幹，咁呢個就係個分別啊。所以如果大家有睇啲最新嘅報道咧，有冇睇 Elon Musk 最新嘅訪問啊？轉頭我哋有機會分享嗰個影片啦，我將佢咧變咗做廣東話，大家好值得睇呢個訪問嘅。Elon Musk 直情預言話，去到10年後咧，其實應該呢個世界係 AI 統治人類嘅。咁點解佢咁講咧？佢話其實根據佢哋依家嘅 AI 嘅應用咧，佢已經好肯定咧 AI 嘅知識咧係叻過全世界所有人嘅總和。咁佢用一個好簡單嘅比喻，例如猩猩同埋人咧都喺地球度生活噶嘛。OK，咁好明顯猩猩嘅智慧就冇人咁高啦。咁最後人咧就係控制咗猩猩啦。咁呢個大家好明啦。佢用呢個比喻。咁依家呢個世界多咗一個物種喎，嗰個物種咧就叫 AI，而呢個物種咧係叻過晒所有全世界人嘅智商嘅總和。咁有乜可能一個新嘅物種出現，佢叻過晒全世界嘅智商總和？佢竟然係乜嘢？係 AI 唔會統治人啦，係人統治 AI。所以佢用呢個嘅比喻咧，去俾我哋思考嘅就係，其實嚟緊咧一定係 AI 統治人嘅概念。所以點解我哋依家呢個學習嘅方式要咁樣去做咧？我哋唔能夠可以乜嘢啊？去贏到 AI 嘅。所以我唯有咧就係咩？我要擁抱 AI。我要將我自己同佢完全結合。咁第一個點樣可以將我哋完全結合啊？就係要你足夠嘅資訊餵俾佢咯。你要令到 AI 知道你係一個咩人，你做緊咩生意，你面對啲乜嘢嘢。咁我就叫真正擁抱緊 AI，就唔係當佢一個工具咁簡單，係當佢係我哋嘅 business partners，或者當我哋嘅人生嘅夥伴。OK，嗱咁所以大家啱啱體驗到嘅就係透過呢啲咁樣嘅垃圾輸入嚟，你可以停話呢客咧成日都為裝部機就搞掂，其實咧搞嘅係老豆同埋個仔咯，係啦。我上次咧花咗幾個先搞掂佢哋，係啦。咁呢啲都係口講嘅說話模式啦。咁 AI 就會提煉出乜嘢啊？原來咧佢面臨嘅咧就係兩代接班人嘅衝突。
唔能夠保持即時利潤同埋長期架構，所以唔買，係啦。咁呢啲都係一啲你慢慢用得多，你會體驗到嘅。好亂嘅嘢俾佢咧，佢都好系統。好，咁仲有個簡單嘅 checklist 啦。第一個超輕資產嘅模式係一個咩模式啊？就係 AI 老闆咧，其實你只係掌握到你自己嘅信念得㗎啦。跟住去到點樣去執行，去長期去做咧，AI 幫你去處理。咩叫常量？啱啱提過啦，就係你嘅底線，係啦，你嘅經驗啦，你嘅底線啦，你嘅決定啦係做唔到嘅。AI 或點解可以會咁差？就係你冇俾足夠嘅背景佢，所以佢嘅嘢垃圾咯。所以你嘅目的係乜嘢啊？避開打字嘅恐懼，純粹用語音，好輕鬆、好自然、好真誠，唔好同人家講大話，講出你人生你所有嘅軟弱啦，你嘅強處、你嘅短處。最後咧就係乜嘢啊？常態去做，點樣變量？咁呢個就係成個策略嘅核心。OK，啊，好，咁啊，有15分鐘嘅時間啦，係啦，俾大家有個簡單嘅 break 啦，飲杯水啊，放鬆啲啊，我都飲杯水先。咁啊，我哋跟住繼續咧，開始晒成個流程。咁我哋其實都諗咗一啲嘅流程，或者我哋真實開始做緊嘅模式咧，就係我啱啱係咪好快咪叫大家嚟緊會收集呢啲嘢嘅？其實現實嘅有兩種嘅模式去收集。第一種模式一陣間我會教大家用 AI 引導大家去收集啦。第二種模式嘅咧就係咧，因為好多時人咧好真實嘅，你好似一個訪問員咁訪問你咧，有陣時唔係我哋唔想講真話，我都唔記得咗，或者我都唔知自己講嘢係啱定係錯，係咪好迷失啊？咁有乜嘢地方咧係最真實啊？其實最真實嘅地方咧就係有部電話嘅 WhatsApp。所以如果咧，我哋可以去到有啲咩方法去抽取資料，令到 AI 了解我哋嘅咧，第一個最重要，好多時可以用到嘅工具咧，就係透過 AI 嘅工具咧，去將我所有 WhatsApp 嘅對話全部攞出嚟去做分析。咁你發現分析完之後咧，你發現都幾恐怖嘅。你發現 AI 了解你多過你了解你自己，同埋可以咧，假設你用個 WhatsApp 有10年冇 delete 過，都有呢啲咁嘅資料啦。OK，佢就可以分析埋你10年唔同階段人生嘅成長。啊，你可以觀察埋咧你自己點樣改變，點樣成長。哇！呢個簡直係一個好好嘅心理學嘅 culture。OK，咁呢個第一個。另外一個地方咧，亦都可以攞到大量關於你點樣做決定嘅資料係邊個地方咧？就係 email。所有嘅 email 其實我 assume 大家唔會好習慣 delete email 啦。咁 email 當中有好多對話嘅，亦都好多一啲你回應客人嘅嘢。咁我亦都可以咧透過 AI 工具咧，將你所有 email 關於你嘅對話嘅字咧去蒸餾出嚟，然之後咧去揾出咧其實你係一個咩嘅人，你做決定係點樣樣。啊，咁一陣間我做完之後啦，咁你可以做俾自己睇嘅。有陣時我哋成日都講緊咧，啲嘢可以量化啊嘛。咁我都做緊呢個實驗啦，我完成咗，我分享俾大家。咁你可以再搞笑啲咧，你叫 AI 咧分析完晒你嘅 WhatsApp 啦，你嘅 email 啦，叫 AI 估下你咧，我一個咁嘅人，我係咁樣答嘢同埋咁樣對話嘅人，其實我一個月應該幾錢收入咧？好衰，成日都講錢。咁但係咧，咁樣咧，你又可以俾自己諗下，原來我真係又係咪真係咁嘅狀態咧？你就可以對比下咧，佢個估計同埋佢個分析能力有幾強。即係嚟佢假估計，原來你一個月最少20-30萬嘅喎，你一個月最少5-6萬嘅喎，咁啊真係出咗一個咁嘅結果，你又係咧，咁你就會體驗到咧，佢嗰個分析能力恐怖嘅程度去到邊度？OK，好啊，咁啊，anyway，咁我哋依家就放個 break 啦，咁啊大約15分鐘，係啦，咁我哋就可以繼續咧我哋嘅部分啦，係啦，咁之後咧我哋就會開始咧，會一步一步咧會同大家完成晒呢一個嘅部分，咁開始咧就會同大家安裝一啲嘅工具，咁我哋習慣都係啦，我哋上晝嘅部分咧就會多啲嘅理論嘅層面啦，咁去到同埋示範啦，去到下晝嘅部分咧，我哋就會多一啲實習同埋工具嘅應用，係啦。咁需唔需要擔心嘅？因為全部都拍低晒噶啦。到時你唔記得咗啲掣點撳啊，點做啊？咁你 anytime 你撳翻落去就已經 OK。OK，好，咁我哋轉頭再見。飲杯水先。咁有問題都可以問嘅吓，即係如果有啲咩想了解多啲嘅，係。